智人呢隻 game 係，哇有個邊有用咁少啊？有人放邊有用咁少呢個啊？賽季啫，喂救命！哦，呢個賽季，呢個賽季你有用咁少咩？你日日都用1個鐘喎，嘅你。爛啊！我自從可以，佢真係會用。自從升咗傳奇之後，好似日日都可以見到同我一樣嘅皮膚，都係有力。呢個仲有錢啲，升滿咧。你唔係升滿啲咩？我未啊，我同佢嗰個唔同啊！你睇下佢塊面係嗰種有少少似火咁樣，有啲。係嘅，點解佢唔發白咧？超到神色，搶到，你搶到咩？係你搶嘅。係你睇唔到咩？檢視一波，琴日先玩完，你都會唔會死啊？升上傳奇就算啦，我真係冇過。大量玩。又咁多我哋兩個，點啊？哇！冇冇人性啊！呢班友真係。我嘅槍法真係冇。硬槍。你呢叫硬，兩呢叫硬槍法會。你個冇人嘅。點啊？我淨係分享出嚟嘅槍，真講。分享出嚟。上1秒下1秒啊！分享出嚟嘅槍有詛咒。係咯，所以都係冇。都係玩翻我嘅 HBK。誒，執，咁我執啊！你唔執，我執。你都係一槍俾一槍俾你，即係一下一路頭被追抽死咗，我同你講。大手指。大手指這塊。不要低估大手指嘅實力。誒，有人喎。因為見到誒，我頭冇嘢攞咗嚟啊！佢。我撳唔到冇槍掣，我撳唔到冇槍掣，點解？我呢個 game 出筆啊！你靚波。佢邊啊佢？我唔講。係咪佢啊？係咪紅色衫啊？係啊。咁冇嘢。好常見嗰個。喂，有一個人，喂，佢眼殘，乜嘢料？咁都見唔到？你個對啊，你算啦算啦，OK 靚波，你硬槍法，硬槍法，硬槍法，有啲硬。太硬啦呢個槍，太硬啦呢個槍法。呢個建議重新起。呢個好嘢差唔多啦。我係無氣豬啫，唔係，我哋竟然殺個人，我個出卡喎，我諗嗰個真係廢咁啦，唔關我事。係咯，你真係廢咯，唔關佢事。倒轉嚟講直接。哇！頂級探測啊！你嗎？我頂級俾人秒殺。點啊？太肯定係因為你嘅詛咒，肯定因為你嘅詛咒嘅。唔得，我要起咩度先？你太廢。咩度上咩嚟嘅？咩度？嗰個214寫輯嗰個咁嘅咩度先？哦，係咁樣讀咩？哦，係咁樣讀。你讀。你都唔做。槍都未開喎，唔做。佢鏡都未開就打死我。鐵面好難開鏡，我哋講。我話佢鏡啊，我話佢啊。喂啊，好。你咩啊？咩？教。做咩啊？我掉個鐵鼻先過去。吸引人哋係嘛？你覺得我會係啊？咁你覺得我可唔可以秒嘅？冇擋。你擋對喎。好。
佢一定喺度鬧緊我。我係係嚟啊嚟啊！內單治療。喂，係爛有係個單子好似係你喎，個單子好似係你喎，師兄。你要分清楚單子係乜嘢？果然對唔過強勢槍呢個係，哭咗咩？對唔過強勢槍呢個絕對係因為簡稱槍法太炮。乜嘢？喂中㗎好唔好？第一槍中嘅，係佢嗰射速唔做人。我呢個射速起碼214，佢2連發但係佢呢個射速比我快多啦，可唔可以連發嘅？哇！噴死咗兩個。壓一波。後面殺。但係後面有隻殺。嘢啲。佢同我一樣用嗰個左右搖擺，結果佢嗰個搖擺好怪。冇事，用槍揮來。唔係後面有人，哭咗。哇！後面有人啊 ！Bro， 咩凌風？喂，咁狗嘅，早啲睇。